嗱，咁今日咧，Ivan 咧就帶大家嚟到中山嘅市中心啦，去睇一個品質嘅住宅嚇。咁而家 Ivan 咧就喺佢哋嘅一個 clubhouse 嗰度啦。咁一個下沉式嘅會所設計啦，喺我哋身前嘅呢一個咧就女士最愛嘅瑜伽房啦。咁然之後向呢個區域行過嚟嘅話咧，可以睇到下左邊嘅一個我哋一個室內嘅一個花園嘅一個設計，都係非常之時尚大氣嘅一個設計嚇。咁然之後呢邊咧亦都係一啲做器械啦、舉鐵嘅一啲 area 啦。咁所有嘅一啲設施咧就都已經係全部都可以俾我哋業主去使用噶啦。咁係睇咗咁多中山珠海嘅樓嚟講嚇，即係喺屋企樓下有會所咧係非常之少嘅，買少見少。而且咧佢呢一個會所嘅一個設計真係都算係數一數二。我個人覺得就非常之靚啦嚇。咁嚟到呢一個位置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見到佢有個休息嘅區域啦。呢邊亦都會有一個咖啡室啦。大家做完 gym 啦，亦都可以嘆翻杯咖啡啦，舒舒服服。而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亦都有我哋嘅一個游泳池啦。咁啊，所有嘅一個設施咧喺晒你屋企樓下咧，你就再冇機會去唔做運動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而家呢個樓盤嘅話咧，高峰期嘅時候咧就賣緊2萬幾一個方嘅，咁而家咧就做緊特價14000都唔到就可以買得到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直接帶大家上去望一望先。嗱，咁本來咧條片咧喺呢個位咧應該係直接去跳到去示範單位嗰度嘅，但係上到嚟個花園咧，我見到好靚，都影俾大家睇睇。咁我哋而家就喺示範單位嘅樓下啦。咁成個花園嘅設計都係非常之寧靜舒適啦。然之後嚟到我哋 lobby 咧，就真係要影俾大家睇睇。嗱，哇！呢種感覺就即係我唔知大家係點睇啦。我自己就非常之中意呢種質感嘅。咁好啦，咁都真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嗱聲上去示範單位望一望。嗱，咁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呢度啦，佢就110方做3房嘅，咁差唔多係1180尺。咁我哋先嚟睇睇個 view 啦，先嚟露台呢度。咁喺呢度望出去，哇！真係非常之開闊，非常之舒服嘅，冇遮擋下。咁而家喺呢一個咧高樓嘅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星河 Coco City 嘅呢個商場啊，隔離咧就係嗰個富日城啦。咁過到嚟呢邊嘅話咧，大概需要8分鐘到，咁直接喺呢邊都有我哋嘅一個香港直通巴士坐到翻香港太子荃灣啦。而且我哋呢個加樓標準亦都相當唔錯嘅，中央冷氣幫你做好晒。然之後買咗呢個單位之後咧，全部都係配齊呢個全套嘅家私家電拎包入住啊。咁目前咧，我哋而家呢個單位咧，最平嘅138萬，即係首期咧就俾15%啦，咁大概係20萬左右咧，我哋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單位啦。咁如果對呢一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喺評論區度話我知啦，Ivan send 詳細嘅資料俾你，帶你嚟睇下樓。